珠海港北口岸呢度啊，如果你想揾套平靚正總價低嘅單位嘅話，咁呢度你就要留意下啦。總價先70萬就係攞低個複式單位，喺呢度望落去嘅話，就係我哋嘅美食一條街啦。平時你想食飯睇戲 KTV， 通通都係我哋中安廣場嘅樓下啦。睇下呢個 loft 嘅設計啱唔啱你個心水啊？睇下我哋個膠邊先啊，廚房嘅5件套，即經即所得，通通交到我哋手上嘅。洗手間話做到乾濕分離3點式咁嘅設計啦，呢啲儲物櫃啊，呢啲都係通通交到我哋手上噶。一樓嘅話可以攞嚟瞓覺或者辦公都係冇問題，你自由發揮就可以噶啦。喺呢度嘅話，翻到港北口岸同埋港珠澳大橋嘅話，只需一腳油門就可以輕鬆到達噶啦。咁靚咁筍，你想唔想擁有啊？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視頻下邊留言啦。係啦，我係平，睇落記得揾我。